今日介紹呢個 B&W 嘅 PX8 嘅 ANC 無線降噪耳機啊。咁啊，如果有睇開我嘅片段嘅話咧，之前咧其實測試過 PX7 啦、PX7S2 啦，同埋今次嘅 PX8。咁其實出 PX7S2 之嗰個期間咧，其實我同一時間咧就試咗 PX8 嘅，咁所以同步咧係試咗兩個嘅 B&W 嘅 PX 系列嘅耳機嘅。咁啊，先講講呢個 PX8 啦，整體嗰個手感咧係做工咧同過往嘅 PX7 系列咧就唔同嘅。咁啊，高檔啲咧、高級啲咧，同埋紮實好多嘅。咁當然唔係話 PX7 係唔紮實啦，而係佢嘅用料咧睇落去咧，完全咧係好紮實同硬淨嘅。咁亦都係啦，都係有呢個降噪功能嘅。咁喺網頁嗰度咧嘅介紹咧，就係 PX8咧係 support 到24 bit 嘅 high res 嘅聲音嘅。咁啊，睇嚟呢個 PX8咧同過往嘅系列就有所不同嘅。先嚟講講規格啦。咁啊，重量咧係320 gram 嘅。藍牙版本方面咧採用 5.2 嘅，而 audio support 格式方面咧就 support aptX Adaptive 啦、aptX HD 啦、aptX 啦、AAC 同埋 SBC 嘅。咁啊，單元方面咧亦都係採用兩個嘅40mm 嘅動圈單元啊。而降噪咪方面咧採用4個嘅，而收音咪咧係2個嘅。播放時間咧30小時嘅，亦都相當之長啊！先嚟連接手提電話作測試啦。咁啊，連接 PX8 之後咧，亦都有自家嘅 B&W 嘅 Apps 咧去調校呢個 ANC 功能啦，同埋音效嘅功能嘅。咁但係咧，唔知點解咧，佢就跳咗去咧另一個嘅 Apps 咧，亦都係需要 download 嘅。咁啊冇計啦，即場 download 啦。先聽聽你 Kenny G 啦，整體立體聲咧相當廣闊啊！立體感啦，同埋現場感亦都相當之好啊！高中低咧，亦都係恰到好處啊！三頻相當平均，咁啊現場感咧真係一流。剛才提及過啦，我係同一時間咧，其實咧就係試緊呢個 PX7S2 嘅。咁相比之下咧，又係嗰句啦，冇比較就冇傷害。咁啊，你聽完 PX8 咧，基本上 PX7 咧，你可以抌得噶啦，真係唔使試噶啦，可以。再試下啲日本 pop song 啊，整體立體感啦，同埋音樂感咧，相當之豐富，所有細節咧呈現得相當之清晰。咁啊，高音方面咧，亦都係唔注意嘅，亦都係相當之圓潤嘅。整體嗰個日本 pop song 咧，聽感咧相當之討好啊。咁啊，至於卡式方面啊，鋼琴聲咧，空氣感啦、立體感啦，同埋高頻嘅分析力咧，亦相當之恰到好處啊！尤其是嗰個空氣感咧，做得相當之細緻同埋討好啊！咁啊，低音方面啊，亦都係做得相當之唔錯啊！同之前嘅 PX7 好、PS2 嘅PX7 嘅 S2 都好啦，低音部分咧，亦都唔算話太過係討好嘅。咁而喺 PX8 裏邊咧，整體除咗卡式方面咧，流行歌曲咧，亦都係做得相當之好啊！整體嘅節拍感啦、嗰個動態啦，同埋音樂感咧，做得相當之好啊！低音相當之足夠啊！亦都係女聲方面咧，絕對咧就唔會俾低音冚過，咁所以整體嘅聽感咧一流。一個好耳機啊，咁啊當然係試咗幾首歌啦，咁啊聽翻隻 True 嘅比較舊歌，整體嘅聽感咧真係無懈可擊啊！完全冇投訴啊！咁啊立體聲啦，咁同埋嗰個嘅節拍同音樂感咧，真係連貫得相當之好啊！你係完全聽唔出咧係兩個單元所組成，上位咧亦都係相當之一致啊！既然咁好，梗係聽下隻 soundtrack 啦。咁啊 Supermarine， 咁啊聽一聽之後咧，整體嗰個 soundtrack 嘅味道、電影感咧、層次啦、低頻嘅伸延啦，一陣嘅聲咧，亦都係做得相當之好啊！高中低頻除咗平均之外咧，低音咧個量咧係恰到好處，唔會 over，咁所以整體嘅聽感咧一流。
咁喺過程之中咧，不斷呢個切換咧 ANC 同 Off-C 啊 on 啦 off 啦，整體嗰個壓迫感咧就冇乜嘅。咁啊，亦都唔係影響到嗰個嘅聲音嘅分別。咁所以開同唔開咧，都係對聲音嗰個改變咧就唔覺嘅。咁當然啦，開咗個降噪，梗係聽得寧靜啲同埋過癮啲啦。先嚟聽聽通話質素如何啦。而家試緊呢個 B 型黑調嘅 PX8 7012345678910 7012345678910。咁啊，整體嚟講咧，其實係 PX 系列咧個通話咧，其實都唔會算個太差嘅。咁整體嗰個嘅收音啦，大家剛才聽到啦，亦都係唔錯嘅。咁至於聲音方面啦，咁剛才提及過啦，我試 PX8 之餘咧，其實咧同步咧都係試緊 PX7S2 嘅。咁兩者比較之後，又有一句啦，冇比較就冇傷害。咁試緊 PX8 同 PX7S2 比較咧，你試完 PX8 之後咧 PX7 嘅 S2 你就可以抌低㗎，因為個 PX8 嘅立體感啦、同埋埋身啦、分析力啦，同埋高中低頻嗰個三頻平均咧，係相當之討好，同埋立體感亦都做得好好啊！尤其是喺演唱會方面咧，嗰個現場感咧係喺 PX7 或者以下嘅佢嘅系列咧係俾唔到你嘅。咁過往嘅 P&W 嘅耳機咧，我講大牛龜啦嚇，即係 headphone 啦，咁通常咧都係聽卡式咧係比較係討好，咁同埋咧多數情形之下咧都兼顧唔到流行曲嗰種 pop song 嘅味道嘅。咁而喺 PX8 裏邊咧，完全咧係睇唔到有兼顧唔到流行曲嘅問題。再者，佢嘅卡式方面亦都做得相當之好嘅，喺流行曲咁同埋卡式方面做得相當之平衡到嘅。而喺呢個 soundtrack 裏邊，剛才講過咧，亦都係相當之震撼啊！嗰種感覺係置身於現場嘅電影院一樣嘅。咁所以整體嗰個評價咧，我覺得 PX8 咧亦都係相當之高嘅。咁如果大家喜歡好似我呢啲雜食咧，又聽卡式啦，又聽 pop 啊、jazz 啊 ，PX8 咧我值得大家去推介嘅。咁但係個價錢方面咧，大家要留意翻究竟係唔係大哥嗰個 budget 嘅。喜歡呢條片嘅，俾個 like 我啊，多啲 share 同多啲 like，同埋 subscribe 個 channel，撳埋個鐘仔，有新片就會通知大家。拜拜。